Hello，大家好，Adi 周圍遊。我今日啱啱咧喺法國巴黎嗰邊飛翻嚟，咁身後邊嗰啲嘢咧，全部都係我啲戰利品嚟㗎。咁一陣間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啦，呢啲嘢有幾抵啦，同埋性價比有幾高啦，逐一同大家講，因為實在太多啦。今次呢度咁多咧，點解買咁多？係 Burberry 嘅羊毛頸巾啊！咁其中一條咧就係我自己嘅。羊毛質地啦，我中意呢個色係 classic 嘅顏色啦。跟住我影咗俾我啲親戚朋友睇啦，跟住佢即時就要買2條啦，為咗唔想同我一樣咁去買咗2隻唔同色嘅。跟住咧，我另一個客又問我咩好嘢喎，咁我又幫個客又再買多條。點解買咁多條？因為真係好平。你香港講緊 Burberry 頸巾，羊毛又好，普通棉質又好，大家都知咩價錢㗎啦。1字頭千幾蚊你買唔到啦，香港係咪？起碼都2、3千啦。呢羊毛頸巾咧，喺歐力價錢就好抵啊！佢原價本來個 shop 咧係賣緊455歐羅嘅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？歐力咧就係下邊呢個價錢啦，係296歐羅，2000幾蚊，咁都未夠抵。佢有藍點呢啲咧係再有半價。半價咗，即係講緊140幾歐羅，即係講緊千幾蚊已經有一條 Burberry 頸巾喎。呢個咧都係幫個客買嘅，呢個係銀包嚟嘅，都係 Burberry。呢啲咧又係佢 Burberry 入邊嗰啲叫做特價款啦，非常抵啊！粉紅色啦，同埋呢個質地呢啲布咧好靚，係 classic 嗰啲布，好易襯啊！後邊有個位可以攝嘢嘅，好實用。打開咧。入邊有好多格擺卡啦，仲有個位可以擺 coins。通常而家啲人都唔擺噶啦。入邊咧咁大格，可以擺到咩錢都得啦。價錢係乜嘢咧？呢個咧原價係470歐羅。咁喺歐力嘅價錢咧係306歐羅啦。306歐羅之後咧再有半價，即係150幾歐羅已經有一個銀包，係咪好抵咧？你話？咁呢啲價錢當然仲有得退稅啦。呢個咧係叫做蜜糖金嘅顏色嘅背囊啦，一個 Burberry 背囊，你話幾多錢？仲要係超輕喎，呢個係好抵啊！所以我買咗呢一個係唯一一個新貨，之後啲人再買咧得個 display 噶啦。咁呢個價錢咧，佢原本啊喺 shop 嘅價錢就係950歐羅。即係8、9千蚊係咪？950歐羅。咁歐力價錢咧就係620歐羅。咁嗰日咧係再做半價，即係310歐羅。咁點解 Burberry 突然間會咁多嘢再半價咧？如果大家要真係去買 Burberry 呢個牌子咧，去歐力你可以揀翻呢個時段啦，就係3月至到3月尾啊。通常3月尾嗰一個禮拜咧，佢哋就盤點清貨，所以咧係最平嘅全年啦。個 sales 同我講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牌子，去法國嗰個 outlet 就要揀翻3月尾嗰個禮拜去啦。呢個咧係 Burberry 袋啦，喺 outlet 度買嘅。呢個都係幫人買嘅，呢個幫個客買嘅。呢個袋咧超抵，長帶啦，側邊孭，咁可以較長短嘅條帶都。呢個袋係性價比高嘅，嗱佢係皮帶嚟㗎啦。同埋咧，入邊係都裝得多嘢嘅，仲有暗袋咁大個。呢啲卡式款咧，永遠都襟興嘅。咁呢個咧，佢個原價咧呢度950蚊，950蚊之後咧，佢歐力價錢咧係638歐羅啊。呢啲咧係有再半價嘅，咁即係半價咗咧，大概2000幾蚊港幣已經有一個Burberry 嘅手袋，所以呢個價錢你話係咪超抵咧？嗱，呢個都係 Burberry Outlet 嗰度買嘅，咩嚟嘅呢？呢件好多人都中意噶啦。呢件咧係乾濕褸嚟嘅，咁呢件係男裝乾濕褸，我係幫我親戚買嘅呢個。咁呢件褸咧，點解我會即刻影相話俾佢聽？因為我覺得好抵啦，呢個款佢都唔係一個叫舊款，點解咧？嗱，開俾大家睇睇。你見到個領反出嚟咧係有格仔嘅。如果係再舊啲嘅款咧，呢個位係唔會有格仔布。呢件係中長嘅，中長咧就多人中意啊，因為唔係太長啊。
咁佢嘅原價咧，如果喺個 shop 度買咧，係1890歐羅，俾埋大家睇1890歐羅。咁下邊個價錢就係歐力嘅價錢啦，咁就係1195歐羅。大家係咪覺得已經好抵咧？呢個價錢未夠抵喎，係當日咧係再有半價喎，歐力嘅價錢，再有半價即係講緊500幾歐羅，仲要可以退埋稅。咁你自己計下係幾多啦？退稅大概你預10至12% 啦，不等啦嚇。因為咧，我點解咁樣講咧？雖然佢話退信用卡會有12% 啦，退現金就要1% 手續費啦，但係問題係有時你退信用卡，佢幾個月之後1-2個月之後先退俾你，有機會未必係即刻退翻俾你。我最長試過3個月啦。咁佢退入嚟嗰陣時，嗰個匯率係對咗幾多，你係唔知啦。如果你擔心嘅問題咧，就攞 cash 啦，係機場最好噶啦。因為攞現金就即刻係俾翻歐羅嘅現金你，雖然少1%，但係如果你為咗多1%咧，有機會個風險咧就係等幾個月之後個匯率唔知會係幾多啦。另外咧喺 Gucci 都可以執到好嘢嘅喎。呢個咧唔係我嘅，係男裝鞋嚟嘅喎。呢個 Longchamp 嚟嘅，咁我係喺Outlet 度買啦，好靚嘅呢個皮咧好軟熟。呢個款咧都係新款嚟㗎。咁啱Outlet已經有呢個款啦，都算係新啦。呢個咧係側邊孭嘅可以。咁香港呢個袋咧都賣緊4700至4800啦，如果冇記錯。喺Outlet 嗰個價錢咧，呢個係非常抵，呢個3000幾，比香港平咗1000幾蚊，所以性價比好高。Longchamp 咧仲有其他嘢，因為太抵啦，咁有啲買俾人嘅。首先講下呢個我覺得好抵，送俾媽媽一流，就係送俾媽媽嘅呢個袋。佢呢個咧係揀選出嚟咧做特價，Outlet咧定期就會揀啲嘢做特價。佢唯一係呢一個款入邊嘅呢一個顏色咧，就係做緊130歐羅。咁呢啲價錢仲係有一退稅，咁大家自己計到啦。即係其實你退埋都係1000頭或者1000鬆啲買到一個手袋嘅，都好大個嘅。呢個袋咧點解我送俾阿媽好方便咧？除咗手抽之餘咧，佢呢度有條帶，見唔見到？條帶咧都可以放落嚟做斜孭袋嘅。呢個咧好精緻，都係送俾阿媽嘅，好抵嘅。呢個買嚟做手信送俾人咧，我覺得好抵。呢個係Outlet買嘅，Outlet價錢啦。呢個係皮嘅喎，皮做嘅散紙包，拉開拉鏈咧，啲媽咪最中意拉鏈式咁樣荷包型。反而有啲款咧係扁形嗰啲咧，散紙包係我覺得唔得咯。呢啲咧內籠好大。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咧係55歐羅，仲有一退稅喎，即係400頭已經有一個散紙包係全皮。呢個咧係新款嚟嘅 Longchamp 嗰個 mini 版啊。呢個 mini 版咧性價比高就係可以手抽啦，佢入邊仲有條帶可以做斜孭，咁入邊咧嗰個容量都好大嘅，裝到好多嘢。仲有入邊有個暗袋嘅，你見到呢個位？呢個好抵嘅，呢個香港係賣緊2000幾蚊嘅，呢個係1000頭喎，講緊非常抵喎，即係折翻晒係港幣嘅1000頭。呢個係幫我個 friend 買㗎，因為咧佢喺香港見到都係賣緊2000幾嘅，但係咧佢呢一個袋入邊得呢一個顏色咧先係做1000頭啫，其餘嗰啲咧都差唔多要2000蚊嘅，即係呢個平成1000蚊嘅。嗱呢對咧係有壓花鏡皮嘅男裝短 boot 啦，呢個我覺得幾靚，因為佢壓花得嚟咧，唔係嗰啲大嗰啲 GGG 咧，好 logo 款啦，呢個係好暗嘅細細個字，所以我覺得低調得嚟咧係幾特別嘅。呢對鞋咧，如果喺香港買咧，要6-7千蚊嘅最少啊嚇，咁喺 Outlet 嗰度買咧係2000蚊都唔使㗎，退埋稅，係大概1800-1900蚊，係咪好抵啊？你買到一對短 boot 皮嘅鞋喎 Gucci， 所以喺 Outlet 咧，大家可以留多時間耐少少啦。我哋留咗2-3個時間，慢慢去逐啲睇下啲咩抵嘢買啦。如果一日行個 Outlet，我覺得係時間唔夠，你會好倉促同埋好易買錯嘢啦。跟住 Birkenstock 啦，好多人都識呢個牌子，香港都有嘅。呢度咧係有2對鞋，
呢一個牌子喺 Outlet 咧係開咗唔假年，開幾個月嘅啫，所以我上次去咧，舊年係未有嘅呢一間嘢。啲鞋點抵法咧？佢呢對大概係90幾歐羅啦，佢買第二對係半價咯。咁再有退稅，即係兩對鞋加埋兩對啊，兩對鞋加埋咧係1000鬆啲蚊港幣。喺香港咧一對都要成1000蚊，所以你話係咪超抵？如果中意着呢類型嘅鞋咧，記得去嗰度睇下啦。我買完個 Burberry 之後咧，又行出去 Marc Jacob 啦喎。咁 Marc Jacob 其實係我最中意嘅背囊牌子嚟嘅。如果我留意我啲片，我成日都孭住個 Marc Jacob 背囊。但係我上兩次去 Outlet 啦，即係講緊舊年前年咧，都睇唔中佢有啲咩靚背囊而又做特價。咁我就放棄，所以入咗個 Burberry， 買咗個 Burberry。買完之後再入去咧，今次俾我見到個好嘢喎，所以咧我又買多咗一個背囊。永遠都係使大咗，因為 Marc Jacob 都係我嘅 favourite 嚟嘅。嗱，呢個背囊其實唔係啲新款啊，但係呢啲款係襟興，呢啲我早幾年都見過，但係佢正價嗰時我當然冇買佢啦。呢個咧買開呢個牌子背囊人都知㗎啦，就算喺美國度買咧，都唔會平得過而家我呢個價錢。我對上嗰個 Marc Jacob 背囊就係喺美國夏威夷嗰度買嘅，所以嗰個價錢嗰陣時覺得好抵㗎啦。呢個係仲抵，正常 Marc Jacob 一個背囊點都2-3千蚊啦，係咪？呢個 size 嘅背囊咧，呢隻好舒服啦，軟腍腍啦。佢係Outlet嘅價錢再7折，我計過晒數啦，退埋稅咧係1100幾至1200蚊左右呢個背囊，你話係咪超抵啊？嗱，呢個 AMI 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法國品牌，唔認得個字咧，大家都認得呢個 logo 噶。咁呢個我係幫人買嘅，都係呢件係一件牛仔嘅長袖恤衫啦。都幾厚身牛仔㗎，你可以咧當佢一件外套咁着，好挺身，好靚。呢件咧喺香港咧見到有呢一個款，但係就冇呢隻顏色嘅。咁香港就賣緊大概4000幾蚊嘅。咁呢件咧我喺Outlet度買咧，折咗退埋稅咧係2000幾蚊咯，2500都唔使，所以非常抵，起碼平咗1000幾至2000蚊一件衫。另外呢件咧都係男裝嘅，牛仔褸啦，有少少間棉質地嘅，都頂得下凍嘅。呢件咧喺香港官網就賣緊5001蚊，咁我 Outlet 買咧連退稅咧個價錢咧係2900，係咪好抵？大家覺得呢件係平咗2000幾蚊嘅。同埋大家去講 Amy 咧，記得要睇牛仔褲，因為我覺得個差價係好大啊。嗱，呢個牛仔褲咧，佢本來喺嗰邊嘅零售價係270歐。咁Outlet就係162歐再退稅，計翻條數咧係港幣1300幾蚊左右。呢啲咧喺香港係2900至3100嘅，而家呢個係1300幾。講真，買條 Levi's 都要呢個價錢啦。跟住想講下啦，呢對老佛爺拖鞋咧非常抵啊，因為喺Outlet有一間咧係賣童裝嘅。呢對拖鞋咧，佢當童裝出啦，但係我係啱着嘅。因為佢去到39號碼，我仲係着38號，37都啱。但係佢當時冇碼38，我都 OK。呢對拖鞋咧係39個半歐羅一對拖鞋，仲有退稅。另外呢啲袋咧就係買嚟送俾人㗎，Boss 啦，佢都係當童裝咁樣出㗎。童裝嗰度有得買啦。咁如果你唔計佢童裝攞嚟用都得嘅，不過我就攞嚟送俾人嘅。係啦，呢個就39個半歐羅我都係，咁全部都仲有退稅，可以大家去嗰間童裝睇下嘅，入邊真係好多款啊！我見到 Chloe 啊都有啲 tote bag 啊，大人用都用得嘅，好大個添啊！好似奶粉袋咁啦，可能係俾啲媽媽用嚟裝奶粉啊、尿片啊。如果有媽媽有興趣，都可以去嗰度睇。我見個 tote bag 都幾靚。跟住呢個咧係 LV 嚟嘅。咁我當日咧買 LV 就唔係喺老佛爺買，我喺 Printemps 嗰度買，因為咧嗰邊就唔使點排隊嘅。呢條鏈咧係幫個客買嘅，咁價錢係比香港平少少啦，咁但係又唔係話平好多啦。你預大概而家講緊最盡都係9折㗎啦。因為其實咧大家要睇 LV 邊啲款平咧，自己喺香港嗰個網頁格咗價先，即係呢個我自己買嘅心得嚟。佢唔係每一樣嘅嘢相差個幅度係一樣，係某啲款咧佢會比香港平少少，有啲款咧係差唔多。呢個係 LV 嘅男裝鞋嚟嘅，本來係唔係想買鞋㗎，不過
就係見到佢幾靚，同埋又唔算好貴又抵，所以買咗啦。佢唔係啲咩新款啊，但係呢啲壓花咧同埋黑色咧係好易襯衫啊，同埋咧比較低調啲。有啲好誇張嘅，啲好大個 logo，呢個就唔算。香港呢啲賣緊成8000幾蚊對，喺嗰度咧退埋稅咧係6000零蚊已經有一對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性價比高㗎。呢個係法國牌子嘅眼鏡啦，太陽眼鏡都係幾百蚊一副嘅啫，喺老佛爺嗰度有得賣嘅，咁有得退稅嘅。價錢同香港差唔多，但係平香港少少嘅。有時間可以上去睇下，因為嗰度多啲款。呢個咧係 Goya。呢個係 Goya 嘅mini pouch 嚟嘅，咁都係幫個客買嘅呢個。點解我要喺嗰度同佢買 Goya 咧？因為原來佢個 mini pouch 綠色嗰個色啊，喺香港係成日都斷貨，咁價錢應該都係平香港少少啦。呢個我記得係440歐羅嘅，佢個 mini pouch 就係咁樣嘅，都幾大個嘅。佢好似我嘅手板咁大，所以都擺得幾多嘢，可以當一個銀包仔咁用。佢入邊有個細細個位置咧，可以攝卡片啊嗰啲咯，我覺得都幾實用嘅呢個440歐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度可以幫你咧刻啲字上去嘅，可以刻2個英文字，譬如個 Adi 咁啦，咁我姓周啦 C 啦，可以 AC 咁樣嘅，但係要另外收錢嘅。咁如果你話喺法國買翻嚟，咁或者朋友送俾你，你冇單咁點樣咧？佢話唔緊要㗎，你就咁拎翻呢嚿嘢去香港Goya，佢都可以幫你加字上去嘅。咁，但係就係都係要額外收錢，幾多錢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就冇特別問佢香港幾錢，自己去 check 啦。跟住呢個 Goya 咧就係自己嘅，呢個卡片包都幾實用，同埋呢個色都幾靚，可以攝到幾張卡片啦。呢度攝多張啦，有時可能你拎錢出街，啲銀紙都可以攝幾張喺度，好似一個細細個嘅銀包仔咁咯。呢個卡片套呢度都可以攝到嘅喎，出邊都可以再攝多張。可以試下啲八達通咯嗰啲嘢啦。呢個咧價錢係325歐羅嘅。咁同埋 Goya 咧，留意翻逢星期日都係唔開㗎。我第一日去咧就係摸門釘嘅，係全個星期日都唔開㗎。全部分店喎，唔係淨係我去嗰間。我嗰日去嗰間咧係 Printemps 嚟嘅，咁我見到佢冇開啦，我就覺得奇怪，點解會唔開門？其實就全個法國都係統一星期日係唔開。如果大家旅行要買Goya，留意翻啦。咁星期一咧，我嗰日就要排隊啦，排咗大概15分鐘左右就買到嘢啦，入去買嘢，因為佢係限人流嘅。呢個咧係 Prada， 係袋嚟嘅，好似個盒好似鞋盒啊。呢個咧係男裝嘅斜孭袋，其實我覺得呢個袋幾得意嘅，幾中性。其實我覺得女仔都可以用。呢個咧都比香港平嘅，香港咧就賣緊11000幾蚊啦。呢個咧喺嗰度買啦，就連退稅啊，係8000幾蚊港幣啫。我幫你 Prada 係想睇背囊，咁我覺得背囊咧係唔抵啦。咁睇下就睇咗呢個袋，佢嗰啲背囊咧，睇咗啊，喺專門店睇嘅，即係我唔係睇 Outlet 款啦，都要成2萬蚊一個背囊，係差唔多2萬蚊一個背囊，如果退埋稅都係19000幾尾，我覺得唔值咯。跟住我喺Outlet 度見到有背囊啦，但係佢係舊款嘅，退埋稅都差唔多要成10000蚊嘅，所以我係冇買到嗰個Prada 背囊，最尾就買咗個 Burberry 同埋買咗個 Marc Jacob 咯。Chanel 咧買嘢嘅包裝好靚，呢個係喺老佛爺買嘅，呢個咧係幫我啲客買嘅。呢兩個咧係飾物嚟嘅，係耳環嚟嘅，但係你嗰啲包裝係非常靚、非常精緻，所以我個客已經強調叫我咧一定要 keep 翻個包裝俾佢。耳環咧其實係平香港少少嘅啫，唔係平好多，但係咧佢款式咧就比香港多，同埋有啲款咧我見到香港 website 都冇嘅，其中之一對咧就係嗰對粉紅色花花啦，咁我見唔到香港個網頁有啊。咁 touch wood，如果你見到咧可以話幫我聽啦，但係我嗰日即時 check 咧就係網頁睇唔到嘅，但係我覺得嗰個款都幾靚嘅，同埋另一隻款咧就係個 classic 2個 CC 嗰個款嚟嘅。跟住就講啦，大家好想聽嘅 Hermes 啦，愛馬仕。咁今次我又去翻同一間啦，就喺 Paris 市中心嗰間。
歷時喺入邊咧都搞個幾鐘，我覺得入親去都要個幾鐘。第一有個 sales 睬你咧，都要喺個時間啦。咁上次我去買嘢嗰陣時，個 sales 嗰日又唔喺度，咁變咗我就求其揾一個 sales 啦。等咗一段時間先有人理我啦，當然。咁呢啲咧就係幫人買嘅，都係戒指嚟嘅。當日咧係買咗一對，即係兩隻嘅，係珠鼻戒指啦。咁香港比較難揾 size 嘅。我想講咧，點解買到兩隻咧？因為其實有 quota 㗎，一個人就可以買一隻㗎咋。咁我哋兩個人咧就一人買一隻啦，因為人哋一對夫婦，所以幫人哋買咗一人一隻嘅。另外留意翻啦，去 Hermes 咧就係逢星期日都係唔開㗎，統一全國法國唔開。當然你去 Lafayette 嗰啲香水 counter 嗰啲 Hermes 會開啦，但係真係 Hermes 嘅專門店咧係星期日唔開嘅。咁所以大家去旅行要留意翻啦，如果唔係又會摸門釘㗎啦。你知旅行啲時間係幾寶貴㗎啦。跟住呢個咧係卡片包嚟嘅，呢個灰色好靚，咁樣咯。其實呢個之前我都有買過㗎啦，不過呢個係灰色咯。之前買過係佢 classic 嗰隻色。跟住呢一個咧係咩嚟咧？係一條皮嘅手鏈，好靚啊！呢條本來我想買另一條嘅，但係嗰條咧就冇貨咯。嗰條手鏈係超難買啊！嗰條係紅色嘅，今年款 H 字 Hermes 嘅。咁嗰條鏈咧就得細 size 啦，就冇我個 size，得一套 size 咯。咁我戴落去係緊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再去機場講 Hermes 再搏下啦。嗰條鏈都係冇貨。我睇下下次去有冇機會買到嗰條啦。咁去到 Hermes，大家都會問我今次買唔買到袋啦？係咪？咁喺講專門店咧，我係買唔到袋嘅。嗰日咧買完嘢之後，咁我問佢有冇機會買袋啦。點知咧，今次佢直頭費事理你買咗乜嘢添。佢話叫你翻去預約喎，又係俾張咁嘅卡我啦，叫我翻去預約。係話一日之前，譬如你想聽日去就今日預約咯，就唔可以早兩日預約嘅喎。所以當日我可唔可以預約埋後日咧？係話唔得嘅，就要嗰日之前去預約。咁我後尾算啦，我放棄冇理佢啦。但係咧，我都買到嘢喎喺嗰度啊！呢一個咧，佢係當 wallet 出，即係當銀包款啊，所以佢係唔需要你預約或者乜嘢，可以就咁直接買嘅。咁我買到呢一個，我覺得性價比好高啦。其實我上次個 mini wallet 都未用，不過我同自己講唔會再買嘢，唔會再買袋去 Hermes，點解又買咗？呢個咧係一個 wallet 嘅款，但係咧喺香港咧係未有呢個顏色㗎。我上網睇就見唔到有啦。總之，因為呢個係新色嚟嘅，個款就唔係新款，但係個顏色係新色。俾大家睇下先，就咁嘅色啦，啡啡地色㗎，係咪好靚呢個顏色？嗱，呢個袋好實用，雖然佢個 wallet 係銀包款，但直頭一個迷你手袋咁啊！即係我覺得裝到好多嘢㗎，佢個袋係好實用，入邊咧係直頭可以擺到個電話啦，紙巾啦、唇膏啦，一定冇問題嘅，拍鈕嘅，好穩陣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咧係成條帶咁樣嘅，係啦，可以較長短嘅喎，即係可以斜孭咯，又可以打斜孭，係啦，或者你就咁孭都得嘅。呢個袋咧係斜孭袋，就可以當手袋用咯，所以我覺得性價比高，幾靚。呢隻款係新色嚟嘅。佢呢個顏色係最新嘅，咁價錢咧，就算香港網頁上面有嗰個白色啊，都賣緊21,800蚊。我呢個咧係2020歐羅啦，之後再退埋稅，大概就係16,000幾港幣，即係足足平咗成5000幾蚊。唉，你話我點忍到唔買咧？當時係咪？即係呢個仲實用過我上年買嗰個mini constant wallet 喎。呢個仲好似好啲，仲大個啲，佢長好多咯，同埋都有個深度。至於大家問我買唔買到袋咧，係有買到袋嘅，就唔係喺呢一度即刻同大家交代。我無端端又使大咗個原因啦。大家見到呢一個盒咧，應該會估到呢一個係乜嘢袋啦。呢個袋咧喺香港係超難買，同埋呢個係2026年最新嘅顏色。但係我係用秒速
5分鐘之內係買到呢個袋，係咪講都冇人信啊？即係我喺嗰個市區嗰間 Hermes 專門店係個幾兩個鐘又買咗嘢，乜都買唔到啦。我呢度咧係零配貨，5分鐘內買到呢個袋。我講嘅都係事實。喺邊度買咧？我係喺機場入咗閘之後買。咁入咗閘之後咧，係仲有大概20分鐘左右啦。因為我哋係入咗去啦，仲未夠時間登機嘅，仲有20分鐘左右。咁我就冇嘢做，行入去啲 Hermes 啊、LV 睇下嘢啦。咁我見到 LV 要排隊喎，喺個機場入邊嗰間 LV 啊。咁我就冇去啦。咁我算啦，行入 Hermes 兜下啦。咁我同個 sales 吹下水啦，話頭先我之前嗰日啦喺市區嗰間 Hermes 買唔到手鏈啦，我想買邊條，咁啊幫我揾啦，都揾唔到我要嘅手鏈啦，因為冇 size 啊嘛。跟住就講話，哎呀，我想買袋㗎，但係佢又叫我 book 啊，因為咧我都冇時間啦，今日都要走啦，所以就約唔到時間。好，而家我就開箱呢個袋，噔噔，呢個係一個青青地綠色嘅 Mini Evelyn。入邊係咁啦，其實大家都見過好多 YouTuber 開箱講過呢個袋啦，都唔多介紹入邊嘅內籠啦，係冇乜內籠嘅，但係都實用擺嘢嘅。咁就有埋佢 original 嗰條帶啦。呢條帶咧係布嘅。咁呢個袋咧喺香港係好難買咯，我知道。同埋嗰個sales 同我講咧，佢就話呢個係新色嚟嘅。我嗰日行入去，其實同佢講咗頭先嗰啲故事啦嚇，買唔到袋啊，買唔到鏈啊，跟住後尾我問佢有冇機會可以買到Mini Evelyn 咧，咁我都係撞下彩嘅啫。當日咧，我就係問佢有冇機會買到咧，佢就叫我等佢 check， 跟住佢就拎咗一個袋出嚟，就係呢個。因為你喺嗰度買袋咧，唔同平時咁樣等，跟住拎幾隻顏色俾你揀，總之佢有可以 offer 你啲乜嘢就係乜嘢。咁我又唔想嘥咗個機會，所以咪買埋呢一個袋咯。呢個係好抵咯，呢個係萬幾蚊新色，真係一個手袋喎。雖然平時都係唔使配貨啊，但係問題係你行入啲專門店通常係冇貨啊，唔係你配唔配貨問題。我見香港有啲地方啦，或者啲網頁啦，炒到係2萬尾又有3萬頭又有，我呢個係萬幾蚊買咗翻嚟。唉，你係咪又使大咗咧？但係我覺得咧咁抵咧，買咗翻嚟，就算我唔啱，其他人都會啱咁，係咪？好抵啊，所以買咗先。如果我一早買到呢個袋咧，我就唔會買嗰個 wallet 噶啦。大家有冇興趣咧？有冇人想要呢個袋啊？哇！我都想 keep 又想割愛啊，好似使大咗。如果有人有興趣，可以留言我聽睇下，到時我個心情點放翻出嚟俾你啦。呢個係完全未用過㗎，而家啱啱新鮮熱辣到。大家見到我買咗咁多嘢咧，一睇就知我爆咗 keep 啦。我哋兩個咧，每人一個23公斤係唔掂啊，買爆咗，所以後尾咧臨上機前嗰日咧就加多咗個行李咯，俾咗800蚊去買多個23K，所以我幫人代購咧根本上係蝕本嘅。大家睇到呢個位咧，記得要 like 我條片啊，分享啦，同埋訂閱我頻道。大家見到隻狗狗咁乖，係咪值得俾個 like 先？我全程講咁耐，喺我隔離都係唔喐噶，佢真係好中意黐住我，可能太多日冇見過我啦。今集咧又講到呢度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下條片咧會繼續帶你睇下我喺法國啦，食咗啲咩好嘢啦，帶你去玩啦，拜。